喎！哇，你睇佢，你而家指下睇喺邊度先間最勁樓？係咪喺嗰度啊？哇，係喎！好啦，行啦，係咩？落去咯，唔係咁多人係嘛？警員話咩？四品啊！哦，有咩？一陣媽咪先講啊。好啊，有咩好嘢先？你介紹啦。唔係啊嘛？呢度啲好嘢嚟，媽最識揀啊媽。係啊，咪咯。阿 B 哥一係同阿李一係。開嗰份禮物俾大家睇下。點解啊？係咯，俾啲 tips 俾舅父父啊。係啊，俾一貼士先。係咯。媽咪成日做嘅嘢。哦，炒餸。哦，廚房用具，姐姐炒餸係咪啊？全部都係嘢嚟嘅。全部都係嘢嚟嘅。係咩嘢先得㗎？咩都有嘅。係咪？都有嘅。係咪有個鑊鏟？咩都有。有一個魚。有菜。有菜。係咪啊？好靚喎！你個咪梳俾媽媽睇下先，麥當勞嗰個。哇！今日嘅喎，反轉係點㗎？嗰個咪？有冇聲㗎？哇！梳嚟㗎，梳頭髮啦。係喎，好靚我唔食喎。飯啦，一陣你哋食飯。知道。係咪啊？你係飲下碗例湯先。哇！好冇味先？半隻都好大喎。1蚊雞都係咁上下大啫喎，擺埋攤開咗之後係咪先？係咯，4個，你有嘅，媽媽一陣一個啦，係咪啊？係咯，阿媽都話唔愛，我要啊，要一啖啦，要一啖。少少都唔愛，算啦，由佢啦，佢話唔愛就唔愛啦。晴晴啲雞好冇味？嘢好靚喎，西蘭花插花之前都有呢個，好好味喎個樣，係咪啊？佢24號走咯。哇！晴晴做咩嘢啊24號都快喎，今日19號啦。係啊。咩事？有公公啊？呢個閃正喎媽。係咯，好耐都冇食過啊！佢哋整得好靚你嘅。知唔知我唔中意食？你又唔中意食呢啲啊？哦，涼瓜牛肉。乖。哇！呢個我中意食啊媽。幾靚啊！係啊，好靚啊個相，要影下相先。呢個我至愛。睇啊！啱啱俾大家睇下先係咪啊？係咪先？好啦。你今就睇到啦。我睇咗啦。睇得玩，睇得玩就係啊！隻手仔係點先？哇，係喎，好味喎！有俾你食，好唔好食啊？呢3個貓，好唔好食？哇！即刻整個手指出嚟。100幾蚊，100幾蚊。唔知喎，你問我大明先知啊。好，介紹下俾大家睇先。哇！係咩嚟㗎？介紹俾大家睇下先。哇！犀利喎，咁多嘢嘅。係咯，你介紹俾大家睇啦，攞過嚟啦。蕉喎。係喎，哇！哇！咁犀利嘅。好味喎！最好食係隻雞，我話。誒呢隻愛唔愛啊？買一隻呢個愛唔愛啊？你先買個俾你先。哇！呢隻好貴啊！隔離嗰隻咧，哇！隔離嗰隻都好得意喎。